大家好啊，我係卡比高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手上面呢一款鑑定卡嘅保護殼。咁佢係嚟自我哋一個香港嘅牌子叫做 Collect Safe。咁如果大家有睇到我上條片咧，我都已經買咗一款，咁去襯翻我啲 PSA 卡嘅。咁我呢家咧收到由 Collect Safe 佢哋俾我嘅所有 collection 而家有嘅顏色，咁咧我會每一個都同大家分享。然之後咧，記住睇到片尾，因為咧我會有兩款由 Collect Safe 佢哋提供嘅，咁做翻個 giveaway 俾大家。咁我哋片尾嗰度再講。好，咁咧我哋依家轉咗場，咁見到我咧 show 翻晒6隻色出嚟，咁我逐一介紹。呢一隻係黃色，跟住有粉紅、有紫色、有紅色、有青藍色同埋黑色嘅。咁我哋咧依家，咁我哋而家咧已經將所有嘅包裝拆除啦。咁我哋咧一齊嚟睇下，可能 for example 呢隻橙色點解會咁特別啦，同埋有啲咩我哋可以 details 可以睇到啦。咁見唔見到我哋呢一度咧？咁佢咧就係一個防 UV， 呢個好緊要啦，防 UV 嘅膠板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度會見到佢做咗一個透明啦，但係佢去到呢一個位，佢係一個磨砂面嚟嘅。咁成個手感咧就好好揸手，同埋咧呢一個位亦都係防指紋嘅。其實成嚿膠佢都係防指紋嘅。咁咧我哋陣間安裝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可以將呢度同埋呢一度咧正同埋反面咧佢有塊膠嘅，咁樣去掹咗。咁當我哋處理好咧，我哋就可以上我哋張 PSA 卡落去㗎啦。咁我依家即刻示範一張先，因為我都準備咗去襯我呢一隻里歐路，就係咧佢同一 set 嘅呢一張盧卡里奧之前儲落嘅。咁好，我哋先放入去。咁咧，我會將膠板呢一邊對住我張卡嘅正面，因為咧佢呢一塊膠咧係防 UV 嘅，咁變咗我可以更加好咁樣保護我張卡。咁我就已經吸實咗啦。聽唔聽到我頭先拍每一塊角咧，佢都已經係凸凸冚，好靚。好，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咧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 UV 燈，咁你會見到咧照唔到 PSA 嗰個防偽標籤嘅。咁你 Various， 我哋攞另一張 PSA 卡，咁樣就係照到 UV 嗰個防偽標籤啦。咁照唔到就係代表啲咩咧？就係佢係真係防 UV 咯。OK， 咁防 UV 有咩好啊？就係佢防止日曬或者平時嘅光照，令到你張卡長久以嚟會褪色，即係佢會變咗淺色啲啊，或者走咗樣嘅個顏色。咁對於你一啲會攞啲卡出嚟 display 或者可能長期暴曬於喺你嗰啲有紫外線嘅光啦、燈啦，咁樣咧，你係呢一個會更加好嘅保護。好，另一個特點咧就係、其實如果我哋睇呢度咧，佢係一條坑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唔係真係會咁樣動出嚟 display， 你係純粹擺落去個 case 度嘅，咁你咁樣去疊咧就好有層次感啦。咁樣擺起咗，佢係 stackable 嘅，即係可以堆疊嘅。咁你就咁樣擺咧就已經好穩陣，佢就唔會跣走啊諸如此類嘅。咁俾大家欣賞多次我呢一隻新入翻嚟嘅里歐路，你睇下個 holo 係真係好靚好靚。咁我哋咧而家事不宜遲，將呢保護殼 Collect Safe 嘅保護殼襯埋落去我其他卡度先。好，剩翻落嚟嗰5款 Collect Safe 嘅保護殼，我會揀咗呢5張卡去放入去嘅。咁我哋逐張嚟啦。首先係呢一個紅色嘅 Collect Safe， 好，咁我哋就將呢一張 XY 嘅 Emoga EX 放入去啦。我真係覺得呢張卡好靚，好穩陣，ta da，靚仔晒。好，先放埋一邊先。好，之後咧下一個青藍色，我會放入咧
我會放入我呢一張冰鳥急凍鳥，又係嚟自 XY 啦。咁佢係一個 Starter Tag 嘅一張特別卡嚟嘅，純粹一張串圖。好，放入去先，靚仔晒。好，繼續落去。好，跟住我哋有呢一款黑色嘅 Collect Safe。我覺得呢一個黑色係好特別啦，因為好少見一個鑑定卡嘅保護殼咧係會用全黑色去做嘅。咁我揀咗呢一張月亮伊貝 Free 嘅 CSR 去放入去嘅。呢張又好中意一張 Aria 啦，即係唔係 Aria，sorry，嘅異畫啦。好，哇！成個顏色 pop 咗出嚟，成張卡咧即刻好似有個邊框放大咗個圖咁樣啦。好，之後落嚟咧就係呢一個紫色，我會放入呢一張 Mimikyu，都係VMAX 啦 CSR， 咁同阿塞羅拉咧搭埋一齊嘅。呢一個紫色我都覺得好靚。好，最後一張就係呢個粉紅色。佢咧就係成個顏色咧比較多，應該會襯到好多好可愛嘅卡嘅。咁我今次揀咗就會係呢張 CP3 Pokécune，即係可愛系列嗰一個。然之後咧，我會揀呢張雲雀放入去嘅。咁咧，我同時間要示範咧，就係我如果有啲朋友知道，可能平時放入去一啲保護殼裏面咧，佢哋唔放心。將 PSA 卡就咁擺落去的話咧，佢哋會連埋個膠套咁樣放入去個卡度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做翻同樣嘅嘢，示範俾你睇。原來其實我哋用 Collect Safe 呢一種保護殼咧，可以連埋個PSA 嘅膠套膠袋一齊放入去嘅。咁一樣嘅啫，純粹係可能啲角位咧推多少少，咁咧就已經放咗入去噶啦。咁你既有多一層嘅保護啦，但係亦都唔會影響你成個 display 嘅透明度嘅。不過我自己偏向咧就會係就咁放入去，而唔係落多層膠袋啦。好，依家我哋一齊睇下今次呢6款 Collect Safe 嘅保護殼襯出嚟係點樣啦。好，我哋再次多謝 Collect Safe 今次俾我哋卡比高去做佢哋 product 嘅 review 啦。咁我哋今次玩齊晒佢6款顏色嘅保護殼。另外就係今次咧 Collect Safe 亦都提供咗2隻顏色嘅保護殼俾我哋做 giveaway 啦。咁我哋會抽選1位幸運兒咧去領取今次嘅獎品嘅。咁要做嘅嘢好簡單嘅啫，咁就係 subscribe 我哋卡比高嘅 YouTube 啦，然之後留言話俾我聽你呢6隻顏色裡面最中意 Collect Safe 去邊一種顏色嘅保護殼啦。咁留言之後，我哋就會喺抽選一個幸運兒，然之後就會聯絡你㗎啦。好，今日係咁多，第一次做 giveaway， 希望我哋順順利利完成咗呢樣嘢啦。好，中意我呢條片嘅 subscribe 我哋卡比高，然之後 like 埋我哋呢條片，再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去參加今次嘅 giveaway 啦。好，大概係咁多，拜拜。